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大丈夫，我係阿米。咁首先啦，好多謝大家喺上一集嘅踴躍留言，而我亦都留意到咧，大家係對木器修復呢樣嘢咧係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問題嘅。但係我個人認為咧，如果大家想知道一件木器係需要點樣去修復的話咧，咁不如由淺入深，咁去了解咗佢前期工作先啦，日後咧就會比較順序啦，同埋會比較容易啲去明白㗎啦。咁所以咧，今集係會同大家講木料表面預處理嘅知識仔嘅。咁上一集都有同大家講過點解要去為一件木器去進行表面處理工作啦，同大家溫故知新先。有3點嘅，第一啦，咁就係方便大家清潔啦，同埋保持衛生。第二咧就係提供作品嘅穩定性，而第3樣咧就係增添呢個裝飾嘅效果啦。咁基於要去達到以上嘅目標啦，咁所以我哋就要去進行呢個預處理嘅工序啦。咁包括咧就會有注意嘅事項啦，同埋一啲打磨功夫嘅，就喺上釉之前。咁由零開始咧就應該去揀木材，方便入手先嘅。咁台面上就有呢啲木啦，咁有夾板啦，呢2塊咧係松木啦。而呢一塊咧係白蠟木嚟嘅，咁中間呢一塊咧係橡木，而呢一塊咧，呢2塊其實都係胡桃木嚟嘅，但係佢哋係唔同顏色嘅，你可以見到。而呢一塊咧係叫沙比尼，呢一個咧就係櫸木，然後呢一個咧就係櫻桃木嚟嘅，最後呢一塊橙橙地嘅咧就係柚木啦。咁頭先大家都見到唔同嘅木咧，都有唔同嘅紋理嘅。就算係好似一個同類嘅木咧，因為佢嘅邊材啦，同埋佢嘅心材啦，你會見到佢嘅年輪位咧，近住呢一邊咧就係一個近住心材嘅位置啦，而呢一邊咧就係近住邊材嘅位置啊。所以有機會佢哋上色顏色咧都會唔一樣嘅。然後呢一塊咧，市面上都會有啲松木嘅實木夾板嘅。咁譬如佢係用唔同嘅紋理夾出嚟啦，咁所以你上顏色嘅時候咧，佢嘅紋理都未必會係一致嘅。咁見到呢3款唔同嘅木啦，其實我上咗一個同樣嘅 Danish Oil 嘅，咁係冇顏色嘅，所以佢上咗一個淺啲嘅木咧，紅啲嘅木同埋一個walnut 嘅木咧，佢都會有唔同嘅顏色出現嘅。而呢塊咧就係橡木啦，上咗之後同埋未上咧都會有好明顯嘅差別嘅。咁第2點啦，就係處理咗殘留喺木料表面嘅膠水啦。咁有啲師傅咧就會選用一啲木工專用嘅膠水咧，去黏合呢啲接駁位啦，或者係台凳嘅接駁位都有嘅。咁首先啦，就一定要有足夠嘅膠水，先可以令到佢嘅成品保持有一定嘅穩定性啦。所以製作嘅時候咧，多餘嘅膠水咧就會流出嚟嘅。但係如果呢個時候咧冇好好咁樣處理流出嚟嘅膠水咧，直到上咗第一浸染色或者上油漆嘅工序之後咧，膠水嘅殘留嘅痕跡咧就會好明顯地成唔到色啦。因為佢乾咗，會好似有層防水膜喺面，封住咗木料嘅窿窿罅罅啦，啲顏色就會食唔到去木料噶啦。所以咧喺上油同埋染色之前咧，都要盡量去除咗多餘嘅膠水先嘅。咁第3點啦，有消除木料表面上嘅瑕疵，包括有鉛筆痕啦、壓痕啦、刀痕啦、裂紋啦，或者係膠水黐得唔夠好而出現嘅罅隙等等嘅東西，都係屬於預處理嘅工序嚟嘅。好，咁到最後啦，咁就我認為咧呢一項咧都係最重要一項嚟嘅，就係打磨同埋拋光木料嘅表面啦。呢一樣咧都可以解決到頭先我所講嘅問題，亦都係工時較長嘅一項嚟嘅。咁大家需要注意嘅係咧，如果你嘅預處理嘅工序做得唔足夠的話咧，其實係會直接影響到最後表面處理嘅效果啦，同埋成品嘅質量嘅。咁呢一度咧有啲預處理嘅小工具先嘅。首先有 wood filler 啦，即係木料嘅填充劑。咁佢係大部分咧都係屬於水性嘅，但係佢嘅成分咧就會含有石膏或者石灰或者膠水同埋木粉嘅。咁佢乾咗咧係會硬化嘅。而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填縫膠啦，咁佢係需要用呢一個膠槍咧去使用嘅。咁有啲師傅咧，如果佢冇以上嘅產品咧，佢都會用一啲木工嘅膠水、白膠漿啦，溝一啲木粉咧，而嚟填縫呢個罅隙嘅。咁台面咧呢幾隻預處理嘅小工具咧，其實咧都有唔同嘅顏色俾大家去選擇嘅。你可以睇下呢一啲有深淺度啦，呢一個有胡桃木色啦，
亦都有啲米色啊，或者係紫檀色嘅，咁可以大家睇下。咁但係咧，我建議大家咧，譬如你買呢樣嘢嘅時候咧，你買咗啦，你翻去唔好直接上喺個成品度，咁應該咧係要攞出嚟擺一嚿木料度啦，或者硬卡紙啦，撩一撩嘅。咁有個顏色 OK 啦，咁就實色冇黐牙啦。咁其實咧都有啲專業嘅師傅咧，會用啲熱熔膠槍啊，或者係柔性嘅 wood filler 咧去做呢一個遮瑕嘅動作嘅。但係我覺得如果最適合大家去喺屋企 DIY 嘅話咧，wood filler 水性嘅係最適合不過啦。咁如果對木工有興趣或者成日周不時會去五金鋪嘅朋友咧，其實對砂紙呢樣嘢咧就應該唔會好陌生嘅。咁台面上咧都有唔同嘅砂紙啦，咁但係咧佢除咗呢啲類別之外咧，其實都有等級嘅。唔知你又知唔知咧？咁大家其實喺肉眼睇咧都會見到一啲唔同顏色或者佢個粗幼度好似有啲唔同嘅。呢個咧就係佢嘅等級嘅分別啦。咁呢一個咧大家可以見到咧。佢係比較深色，同埋你摸上手係超鞋身嘅。咁佢係屬於一個比較粗啲砂紙啦，佢就係60嘅。咁數值越細咧，佢砂紙嘅粗幼度咧就會越粗。咁佢就會適合於打磨一啲初始過程嘅木工程序啦。黑色呢一隻咧都係嘅。咁佢呢個都係屬於60嘅砂紙。好，第二個咧就係100。咁咧就會比呢一隻咧係會幼身少少嘅，但係咧佢都係屬於一個粗磨嘅程序啦。而黑色呢一隻咧都係100嚟嘅。咁第三啦，呢一隻就係180，你會見到兩個砂紙咧好大嘅分別嘅。所以你摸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你呢一個咧係會比呢個質感咧粗啲，呢一個係會幼啲。佢嘅數值越高嘅時候咧，其實佢嘅砂紙嘅粗幼度咧係會越幼嘅。然後黑色呢個砂紙咧，咁就係頭先講嘅100啦，同埋呢一個係240嘅。咁摸上手其實你都知邊個粗啲，邊個幼啲㗎啦。咁市面上咧亦都有呢個係昆蟲牌啦，咁佢最高支持咧都係220，係比較適合於你想平，但係你又想去打磨你屋企嘅木器表面嘅，去初次過程或者去散完之後去做一啲修復嘅程序啦。咁呢一個咧就犀利少少啦。因為咧佢呢隻砂紙咧係屬於一隻水磨砂紙啦，你可以用水或者油當係一個潤滑劑咁樣咧去進行呢個研磨處理嘅。咁佢嘅砂紙嘅粗幼度咧可以最高支持咧就係2000嘅，咁2000就即係好滑噶啦。咁除咗片狀嘅砂紙啦，同埋呢啲圓盤形嘅砂紙之外咧，其實咧都會有一啲海綿嘅砂紙去發售嘅。但係好似呢個咁樣啦，咁佢就專係for拋光嘅，所以佢嘅粒子嗰個粗度咧，其實係超幼嘅，所以係專係 for 一啲係最後尾收尾嘅程序用嘅。咁亦都會有呢啲砂紙磚嘅，咁可以攞嚟做咩咧？有唔同嘅級別啦，亦都係可以咁樣打磨啦。而如果你齋用一個砂紙去打磨的話咧，其實你係咁打磨，佢會發熱啦，你會灼傷到自己手嘅。所以有時咧，如果你呢一個砂紙已經磨蝕啊，或者你想轉換另一樣砂紙咧，其實都可以咁樣夾住用嘅。咁就唔會整親手啦。咁曾經咧，我都係一個 part time 嘅木工啦。啲同事咧會形容打磨嘅時候咧係一個消磨時間嘅程序嚟嘅。有時一磨就會磨成日噶啦。嗰時咧就一定會用啲手提砂紙機啊。咁呢種工具咧就會安排到日後咁詳細介紹俾大家知啦。因為今日講解嘅嘢咧都可能需要大家去消化一下先嘅，所以今日咧我會先為大家去示範點樣用手動打磨嘅方法去進行呢個預處理工序嘅。咁我哋會首先咧用一啲片狀嘅砂紙嘅，咁就有呢個昆蟲牌啦，就係咁樣呢個昆蟲啦，同埋我會首先用咧 P180嘅砂紙咧去進行打磨嘅。咁我哋會唔會用成塊用咧？係唔會嘅，我會教大家點樣去完美地將佢對接，然之後撕開佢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啦。咁首先對接啦，跟住用隻手指壓壓，然後咧在呢度再對接一下。咁因為好多人咧都會選擇用鉸剪啊或者係戒刀去戒嘅，但係咧有時可能會戒歪咗，咁你就會嘥咗嗰部分啦。咁呢度搣一搣啦，跟住我再搣一搣啦。咁其實咧呢張砂紙就好襟用嘅，因為你可以用4次嘅。咁首先我會將呢個砂紙咧就可以咁樣擺喺個砂紙磚度嘅。咁頭先都有介紹一下啦。然後咧用你嘅食指、中指嗰度嘅部分啦，再用嘅拇指咧就冚住佢，咁佢就唔會甩㗎啦。
咁我首先會為大家去示範咧，去打磨一個最普通嘅夾板表面先。咁佢本身咧，佢個表面都係算係比較平滑嘅，但係你摸落去都有比較有少少粗糙感。但係如果你想上釉之前的話，就會磨一磨會比較好啲嘅。咁記住啦，你而家見到呢個夾板嘅時候，呢一個係一個順紋嘅位置啦，橫紋我哋就會咁樣認為嘅。所以咧，我哋打磨嘅時候咧，係一定要順紋咁樣打。而一啲邊邊位咧，佢會比較利手嘅。咁其實咧，你可以打洞，然之後咁樣。其實佢已經唔係太利啦。咁我而家因為要講嘢關係啦，其實當你打磨嘅時候咧，最好戴翻個口罩嘅，我覺得。但係千祈唔好用手套，因為你用手套咧，其實你係觸摸唔到佢嘅滑嗰粗幼嘅程度嘅。咁所以我建議大家都係唔好用手套。如果用手套嘅話，就會比較適合於揸砂紙嗰邊用手套啦，用一啲勞工手套啦。但係呢一隻手咧，最好係赤手嘅，因為你一路磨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你磨嗰個滑度係點樣噶啦。咁其實磨到呢度咧，咁就磨完噶啦。咁一陣咧，我就會示範下，如果唔順紋去染色咧，兩個係有啲咩分別嘅。咁頭先為大家示範咗點樣去順紋同埋逆紋去打磨，呢一邊咧就係順紋嘅。咁如果當我順紋嘅時候咧，我染咗一隻同樣 dark walnut 嘅顏色之後咧，呢一邊你望落去咧係平滑啲啦，同埋佢係冇嗰啲刮痕嘅。但係如果我將佢打橫去逆紋咁樣打磨咧，其實咧你仔細啲睇咧，佢係會有好多唔同嘅磨痕嘅。當你染完色之後，所以咧順紋就一定好重要噶啦。千祈唔好逆紋，就算你逆紋咗咧，都希望你用翻一啲砂紙去消除翻去橫紋嗰個痕跡。咁你會問啦，咁我打磨嘅時候咧，應該用啲咩力量去進行呢個工序咧？其實咧，我覺得最主要係關佢嘅數值事嘅，同埋視乎木料嘅粗糙嘅情況啦。咁譬如你一個粗糙嘅木料上面，你用240，你點樣打磨咧？其實佢都會勁粗嘅，但係所以咧就要將個數值去減低，就變做大概60、80、82咁。但係你係可以喺82嗰度開始，如果82都唔夠咧，就褪到80都唔夠咧，就褪到60咁樣去嘗試嘅。所以答翻啱啱嗰條問題先，其實咧就同力度咧係冇乜大嘅關係嘅。咁大家頭先都知道我係用咗180號嘅砂紙去開始去做呢個研磨工作先啦。普遍咧其實都會認為400號嘅砂紙咧係會最佳嘅，但係咧要諗嘅嘢就係，譬如用400去打磨啦，咁我打磨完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嘅效果係可能令到你完成嘅速度比較快啦，或者佢比較滑嘅狀態。但係當你一染色或者係上釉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嘅密度咧，佢冇一個位可以俾佢滲色，咁佢就會比較淺色一啲嘅。咁頭先咧我都準備咗打磨呢一塊嘅夾板啦。咁呢一個 area 咧就係完全冇打磨嘅，連呢一個咧我就打磨咗100。呢一個咧就係打磨咗1000，然後呢一個咧就打磨咗400嘅。咁你可以見到個顏色嘅分別咧，同粗幼度嘅砂紙使用嘅方法嘅次序上咧，其實都會有好明顯嘅分別嘅，特別喺染色之後。我都建議大家使用砂紙嘅時候咧，應該係由數值比較細開始先，然之後去到大嘅。因為譬如如果你唔用咧，或者直接用咧，其實對應翻個顏色咧係會有好大嘅分別嘅。因為佢嘅深淺色啦，所以喺事先咧，你應該係攞一塊相同木料嘅木器啦，咁去試下色先。咁試完你覺得嗰個號數啱咧，咁你就可以去到嗰個號數咁使用啦。咁除咗我頭先所講嘅所有嘅預處理小工具同埋一啲打磨嘅功夫之外咧，其實咧啲師傅咧都會用一個叫去除無刺嘅方法，去將本身一個好裸體嘅木啦，然之後去用啲水噴，令到佢本身嘅無刺起出嚟啦，打磨，跟住再噴多一陣起出嚟，跟住打磨，然後等佢風乾之後咧，先會去上釉嘅。咁呢一個去除無刺嘅工序咧，就比較適合於一啲如果你想將塊木去進行呢個染色嘅動作啦。
因為譬如如果你上完一浸顏色，然之後佢啲毛刺係會起出嚟，因為油都係屬於一個水分嚟嘅。然後咧就打磨咧就會甩咗佢第一浸嘅顏色啦，所以第2、3浸咧就會 keep 住咁深色落去。咁去除毛刺呢個步驟咧，適合於咧你對呢個顏色效果上有要求嘅用家啦。咁歸納晒我頭先所講嘅嘢同埋示範啦，咁其實到最後嘅工序咧，當涉及咗打磨嘅功夫之後咧，一定要去進行呢個清除粉塵嘅步驟嘅。咁有呢啲小工具啦，第一你可以買啲掃啦，咁咪可以咁樣掃嘅，亦都可以用呢啲纖維布啦去抹走佢嘅粉塵啦，亦都可以用呢啲高韌性嘅紙巾咧，咁去進行呢個清除粉塵嘅程序嘅。咁有2樣嘢都比較重要嘅，咁如果你係有塵槍嘅話，你可以用塵槍噴走啲塵啦，同埋吸塵機都絕對係可以嘅。咁我個人比較建議咧，如果你用塵槍嘅話咧，一定要喺一啲空氣流通嘅環境去用咯。如果唔係，你成屋都係塵，或者係佢嘅通風嘅效果就唔會幾好噶啦。咁當你打磨嘅時候啦，你擺放嘅位置啦，同埋光源嘅位置咧，其實咧都要考慮下。咁光源嘅位置咧，我覺得45度咧係最適合大家嘅。你會見到你打磨嗰個軌跡啦，咁會容易啲睇到嘅。之所以咧一件特別訂製嘅木器成品咧，當中有木匠同埋表面處理師嘅工藝啦，咁佢需要嘅心機同埋時間都會偏長嘅，咁會比起出邊量產嘅工廠製成品咧係會偏貴嘅。咁大家睇完呢段片咧，應該對木工嘅手藝咧有一定嘅理解㗎啦。咁而家香港其實都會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風格啊，或者係workshop 啊，去俾大家去選擇或者去訂購你嘅木器嘅成品嘅。咁我藉此咧喺呢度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本土嘅手工藝嘅產業啦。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咁如果咧大家想繼續去睇一類型嘅教學片嘅話咧，咁就歡迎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如果你想大力咁樣支持大丈夫嘅話咧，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加入我哋嘅會員制嘅。期待咧同各位繼續交流。Ciao！大丈夫大丈夫。